唉，聽下啲現場聲喺外邊。而家開場10分鐘，山頂嘅視覺。呢個劉明球場，西雅圖劉明球場，好似6萬幾人啊坐滿，而家應該基本都90%幾啊！呢啲紅色嗰啲係多數比利時球迷。哇！比利時有個好射程範圍嘅任意球，定係迪布連？而家就落後緊比利時。睇下我有冇得見證下佢入球先。好波，撲嗰個又好，射嗰個又好。山頂睇下啲隊形，白衫係埃及。頭先嗰球唔係中柱啊！睇下中國贊助商，可以。另外仲有蒙牛啊，不過我見唔到蒙牛嘅產品，好似都唔覺俾佢賣。400蚊個位嘅視覺。我個 focus 有啲場後嘅花絮，睇下啲球迷咩水平。有個 live band 喺度歡送緊大家。Judge his people, and that is the truth. Know ye not that the unrighteous shall not inherit the kingdom of God? For the greatest sin that you can commit is the sin of unbelief. Not accepting Christ, not accepting the sacrifice that was made, not accepting the provision, just like the man that was in the wedding feast. He wouldn't wear the eternal hell awaits. 睇下啲人好似喺度轉緊咁。If you were not clothed in the righteousness of Jesus Christ, I don't care what country. 呢個平時價嚟嘅，又唔貴，一般啦。如果而家今日比賽日肯定，你睇佢揾部車嚟，開部車嚟俾你放啲袋，收咗我27個幾。我諗 Apple Pay 可能貴咗少少，應該25蚊到啦。如果普通，即係史上最嚴嘅安保。你睇下，我都發現咁多人着阿根廷、墨西哥嘅衫，我開頭諗住我又冇比利時又冇埃及嘅波衫，我都唔好意思着件阿根廷衫嚟，我真係有件阿根廷嘅衫。頭先搭輕軌嘅時候，我已經見到有個美斯着美斯嘅阿根廷衫，我奇怪佢，喂，佢係咪係咪今日有阿根廷嘅獨波嘅比賽咧？我原來嚟到呢度真係唔係啊，乜衫都有人着嘅，其實。即係有啲俱樂部嘅又有，國家隊嘅有啲
所以其實都唔係唔一定係要今日呢兩隊參賽隊嘅，所以都係下次我都着件阿根廷嚟啦。呢啲後巷，呢個三街同派克街交界麥當勞，唔經個治安比較差，因為好多吸毒嘅人，或者 homeless 啊，或者甚至有啲毒品交易。不過而家世界盃期間，可能裏面呢啲唔知係咪警車，總之閃晒燈，而家警察 homeless 少咗好多。我上次嚟睇 NFL， 不過係比賽前，而家係比賽後。上次多人好多，所以而家可能散晒。翻嚟呢個火車站外面，頭先球場喺度，而家都比賽完咗成2個鐘啦，4點幾啊！呢一度仲係封路，有2個警車封住咗。西雅圖政府做好多嘢，都啲工作人員都好多喺條街度，見到你可以隨處揾到，可以問佢哋。啲輕軌，所以坐輕軌去攞車，驚住塞車，所以放得好遠，仲遠過機場。你睇下我個袋，就係咁大，都唔得。佢有個尺寸圖，我大過佢嗰個圖嗰個尺寸就唔俾入。跟住我個運動相機咧，都唔得。我諗我因為多咗個頸箍喺度，如果唔要咧，淨係個相機就可能應該帶得入去。睇下美國嘅高速啊！我陣間仲要開2個幾鐘頭翻去，如果5條線呢度。呢個 Starley 站係呢個拉運嘅新開嘅呢3個站。啱先開咗半年，呢個前面仲有一個站就係到總站啊！睇下啲美國新嘅輕軌站啊，半年嘅先開咗。睇下佢啲建設，一邊樓梯，一邊係升降 lift， 佢冇扶手 lift， 呢邊升降 lift。呢個就係我停車場，我就停喺度。我都係問 AI 教我停喺呢度啊。唔係仲有一個站嘅，再往前面仲有一個站先係總站。不過嗰個站係一個小市鎮嘅 downtown，我話驚住嗰度會人多啲，喺呢度會少人啲。有個接駁巴士站，其實睇啫，睇上面呢個輕軌站，呢個新開嘅輕軌站。呢度係去停車庫嘅1層，呢個停車庫都係新嘅。見識下美帝嘅基礎建設，大到呢啲細節嘢。其實頭先喺海珠酒家食嘢嘅時候，同嗰啲侍應講，佢都話其實今次並冇想像中咁多客人，佢哋生意仲差咗。我都感覺到可能係封路啊！佢話佢哋好早就封咗，好似唔知封咗幾多條街。因為我今日都驚住話塞車，其實後嚟我嚟到一坐輕軌咧，睇下個 Google 地圖一查都冇塞車，所以唔知點解。好啦，大家，我翻到嚟啦！我個世界盃1日之內翻咗嚟啦！哇！呢間現金同埋碌卡個差價差咁遠喎，479，一般都係爭1毫子。好啊，趁住加油時間講下我哋世界盃之類。
佢嗰個安檢啊，今次真係好嚴格。我見到你話專業相機唔俾帶咁，仲話咧。我見到隔離有個人同我排隊全包嘅時候，有個嗰啲口袋相機啊，嗰啲 pocket camera 好細個嘅，都唔俾你帶。我諗你拆咗佢，可能佢話你有雲台，可能佢覺得你係專業嘅設備，可能足聯想壟斷晒啲視頻啊同相啊，唔俾你你只能夠用相機嚟拍。跟住本來想搭火車去嘅，點知我買票買得遲啊，提早咗可能10零日，跟住最早嗰班火車就已經賣晒啦。如果我坐第二班咧，去到都12點，所以唯有自己開車咁。哎呀，啱啱我呢度一缸油，大概而家嘅油價50幾蚊。嗰個我火車票可能單程40蚊，咁即係都係平嘅，都係平過開車，都係平過。如果你兩個人係更加抵啲。另外講下啲世界盃經濟啊，我諗佢啲飲料好似普遍比我上次睇 NFL 好似貴啲。我頭先想買杯 IPA 嘅啤酒，佢話邊個24蚊，因為我以前一般都係可能15、6啊、16、7度。後嚟佢話啱冇咗咁賣晒咁，所以我都冇買到。另外嗰啲我查過啲工作人員啊，就20零蚊時薪咧。西雅圖嗰個最低工資好似21個幾，佢真係23、4啊、24、5咁。嗰啲志願者咧話冇錢㗎，唔知俾送啲禮物啦，可能唔知佢個垃雜雜嗰度，總之冇現金出糧嘅，唔係志願者嚟嘅，真係。我係 Ugo， 而家世界盃啊如火如荼咁舉行中啦，已經進入淘汰賽。我上2個星期就去咗西雅圖睇，而家就喺度講下嗰啲世界盃嘅話題啦。咁對於我嚟講，因為我自己都係最中意足球嘅，係小學啊，係啊，真係小學嗰陣時就喺條街度踢嘅，踢嗰啲膠波啊。小學係一踩就凹咗，一撞大力啲都凹咗，或者有時會踢嗰啲空心嘅膠波嗰啲，有啲係硬，有一種係好似硬膠，就細個啲嘅。嗰啲空心嗰啲就大啲嘅。會後嚟好條件好咗，去喺條街度踢嗰啲咩，有時揾嚿乜，求其都揾嚿嘢嚟踢，跟住擺2嚿磚頭，同啲街坊嘅小朋友一齊就喺度2對2、3對3或者咁樣，就喺條街度踢大。跟住咁就到80年代啦，嗰陣時開始有電視，係應該可能85年後啦，嗰段時間偶然會睇下，開始有得睇嗰陣時咩轉播。咁我對印象最深嘅，我高考嗰年，高考最尾嗰日就係90世界盃嘅決賽，個西德對阿根廷。嗰陣時我哋個班主任仲同我哋講，最經典嘅名言就係高考咧就係得一次嘅啫，世界盃咧4年一次。你哋睇下，你哋諗清楚睇唔睇啊？咁嗰晚係凌晨2點幾啊，個決賽係好似，跟住第二日朝早就係我哋最後一日嘅考試。咁我嗰陣時我屋企部電視係放喺我老豆老母間房嘅，所以我係佢哋瞓覺就關埋房門，我係冇辦法入去睇嘅，所以咁啊好地地。我唔知啊，如果佢放喺部電視喺廳，我會唔會半夜起身去睇啊？我唔知啊，因為我啲同學肯定睇咗嘅。跟住90年代開始意甲興起，開始睇嗰啲
AC 米蘭啊、國米啊，跟住90年代中期就我中意咗祖雲達斯啊，跟住係斯丹嘅年代。當年祖雲達斯係96至98年連續3年入咗歐冠決賽，不過好可惜，只有第一年攞到冠軍。咁跟住零幾年，可能到10年就係英超嘅年代。咁樣我哋特別我哋廣東地區啦，你深受香港嘅影響，起碼粵語廣播係真係好生動啊！咩咁就會睇下曼聯啊、利物浦、阿仙奴啊呢啲。跟住好多時候都會有時同朋友去食宵夜啊，或者晚飯嘅時候去揾個地方，或者揾間房嚟去睇波啊咁。咁但係到咗我諗可能10年前開始越睇越少啦。我而家近住呢幾年我真係好少整場咁睇啦，已經最多去睇下精選啊。咁啊講下中國足球啊，我諗當年最巴閉就係唯一一次2002年嗰陣時韓日世界盃，因為韓國、日本係東道主，咁啊少個競爭對手入咗世界盃。當前佢連續3場啊，嗰個賠率真係開得好好嘅，我好記得。讓1.5對哥斯達黎加，佢係輸2球；讓3.5，佢係輸巴西4-0。跟住讓2.5土耳其，佢係輸3-0。咁啊，或者後嚟你而家睇翻，我當年係啊，巴西第1，土耳其第3，咁真係好強嘅嗰組。唯一就話你可惜冇入翻一個球啦咁。咁跟住你可能以為當年係啱啱開始啊，以為會越嚟越好嘅中國足球。點知而家發現，好似中國啲形勢咁，原來一路耷落去，越嚟越衰。而家我哋偶然咧都會睇到一啲當年中國對巴西嗰場一啲中國隊嘅精選鏡頭嘅，都可以剪輯到少少嘅，都會有啲配合嘅。我真係中國足球就好似中國嘅縮影咁樣，有啲就係一個就貪污啊，任人唯親。嗰個啲好似阿李鐵啊嗰啲都唔知幾多個判咗入刑，嗰個都係收錢嚟就俾你上場。因為有時啲真係唔係有錢你就可以搞得到。我仲醒起係啊，恒大嗰段時間啦，嗰段時真係我都會睇咗下球，都會去現場睇過恒大嗰陣時係唔係好睇嘅嗰段時間。跟住再諗起係早期係啊，太陽神嘅時候我都去過越秀山睇，最記得有一場嗰陣時阿麥超已經做教練，唔知係助教定教練。佢行咗出嚟，跟住啲人就喺度嗌屌麥超咁，真係唔知點解有時無啦啦主場都俾球迷鬧，有時唔知點解佢。咁另外世界盃就係02世界盃嗰個另一個人物就係郝海東啦，嗰陣時10號，因為佢早幾年高調咁樣反黨分裂祖國啊，俾佢個罪名，所以全網就封殺佢。所以而家一講中國世界盃入圍嘅人咧，冇咗佢個名，直頭冇咗呢個人咁，好似而家打馬。你講出場名單又冇咗佢，你會發現點解中國隊少咗個人嘅？所以有時呢啲係中國好中國特色嘅嘢。因為你一好就讚到上天，又唔俾人話唔好；一唔好就踩到佢，直頭將佢抹走，好似喺個地球度
要將佢消滅咗咁。即係中國啲嘢真係太極端。咁講下美國今次嘅世界盃經濟啊，暫時睇搞得幾好，將美國真係好適合搞呢啲咁嘅娛樂啊、體育演唱會啊，同埋啲體育比賽真係。嗰啲球場夠大啊！我諗呢啲全部都 NFL 嘅球場，攬埋都6-7萬人。但係話今次都抌咗好多場館抌咗錢落去擴闊，因為佢個 NFL 場比較窄啲，好似比足球場，所以好多都話抌1-2個億去搞。另外佢個比賽期間嗰啲互動啊，對球迷嘅互動啊，有 live band 啊，哇！呢啲嘢真係好，美國人真係好搞得好出色嘅。唯一就係可能票價偏貴啲。嗰個球票我前年去睇西雅圖同一個球場，我坐到去山頂嗰個 NFL 係200蚊。咁今次咧最平嘅又係180蚊原價，但係因為今次因為全世界嘅球迷都嚟，所以買票可能嘅人多啊，所以好多時候你買唔到原價票，有人夠買啲二手啊、黃牛啊。我本來因為我都買得好遲，我張飛後嚟冇咗180嘅。開頭早幾日嘅時候我仲有嘅，後嚟再睇下睇得多2日，冇咗180，即係嗰個官方網站。咁佢二手網站咧180都炒到400幾啦。咁我乾脆去官方買嗰張400蚊啦。我本來仲抽籤啊，我係想去達拉斯睇荷蘭對日本嗰場小組賽，但係我抽唔到，因為我之前都訂咗酒店啦，嗰條唔係好貴，我好似130幾蚊一晚，我訂咗2晚，我抽唔到，唯有算。我二手好似要最平都好似600-700蚊，我冇去啦，咁啊取消個酒店。